好，咁咧同學，我哋而家咧就翻咧 fiscal public finance 嘅。點解呢兩課嘅關係咁密咧？不如當我哋嘅revenue 或者 expenditures，其實佢哋都有好多唔同嘅經濟目標咧，需要處理。所以咧，我去準備嗰個 cost view 嘅時候咧，我就將呢個嘅 finance 公共財政啦。咧嗰個嘅 fiscal policy 咧就擺。咁我哋上一堂咧就介紹咗 fiscal policy 嘅用啲咩工具啊。咁啊今日咧就即係睇翻前一課翻嘅。咁問得最多咧，必定係政府嘅利息稅。我哋會見到咧，每一年咧都一定有，而呢兩年咧都不 two 都，所以我都要預備定，係考2020。咁我哋睇翻一個嘅課，我哋叫做公共財政嗰部分。因為我哋嘅 tutorial 咧就係教，跟住咧大家去準備一啲 course。咁所以如果對於呢一個講解都可以做，所以我都會直接咧同大家去提翻關於第六課收入開支筆一課咧。誒咁我哋可以一齊等大家咧先睇咗。咁而家咧，我想大家一齊咧我哋咁啊，如果要準備一課咧，咁同學即係近年啦，其實即係譬如你考就知道翻26年即係今年因為我哋出咧，我哋係暑假嘅時候你考啦，所以其實即係如果你要講嘅，都係圍繞嘅上或者嘅，所以當時嗰個嘅咧，翻2024年係4年，所以如果大家去準備
可以留意翻今年應該係個 budget 㗎啦。舊年咧就問翻上一年，咁啊政府啦就會調個住酒店住酒店賓館個稅就好耐之前係要交稅，跟住就而家又交翻，跟住咧因為呢個係一個間如果加咗之後咧，因為你用一個服務或者你要買一啲產品咧，你就交稅成一個現價嘅 tax 咯。其實先可以 mark 低，其實一個你知嘅一個現價嘅 tax。個酒店嘅要交稅，佢每租一間房出去咧交稅啊。酒店或者呢啲嘅 guest house 啦，guest house 即係可能啲賓即係啲數啲嘅即係嘅單位，就佢會透過加價咧，嗰個 burden 咧就俾我哋嘅即係嗰啲嘅。OK，咁呢個就跟住佢話好中意問你究竟呢個 HAT 咧 aggressive 啦 proportion aggressive，因為我哋個課程裏我哋會學種即係我哋會學兩第一種就係你其實DSE 嘅時候咧，我喺 Form 3嘅 LNS 嘅時候咧，我都教有個即係其實有分類。咁我咧就而家去到 Form 5嗰陣時學，就係佢咧有另一種嘅分類，你視乎咧個收入改變，或者再具體啲咧，嚟講個 taxable income 改變嘅時候，究竟嗰種稅率都有冇改？咁你見到咧呢個 case 咧，就佢講到明㗎啦。論嗰個嗰間房嘅租金係1000蚊好、1萬蚊好、1000好咧，其實嗰個稅率即係個 HAT 咧都係3%嘅，所以個答案就好明㗎啦。呢個 case 咧係屬於 proportion。我俾埋個答案先。OK，咁我哋睇翻個答案。個答案點樣寫咧？3分嘅就俾翻個名佢啦，因為照抄嘅啫。咁啊，另外2分要解釋啦。嗱，點樣解釋咧？其實就將記住我哋所謂嘅解釋咧，就要將呢一個概念定義翻喺呢一個個案，即係我哋叫 in context。所以咧一定要用翻 HKT 嘅 test rate。唔可以就咁講 test rate，要講 HKT test rate。hold 埋個 figure。OK，當個 testable income，因為如果你就咁 national test 嘅定義咧，我只會俾1分。咁你要將 test rate of HKT，即係你要講翻 context，即係 context 就係講 HKT，hold 埋數，我就分嘅解釋分俾你。OK，呢個就係個技巧咯，就好快。咁即係好多時都係作嘅啫。咁就加入講啦。咁呢個 indirect tax 嘅 revenue 啦，同埋 direct may be affected by both proportion 嚟解 justify 即係話用你經濟學嘅知識去解釋呢句説話。記住 justify，我唔係問緊你呢句説話啱定錯。justify 就係要用你經濟學嘅知識去 comment，即係咩叫 comment？你解釋翻呢句説話，就唔係講呢句説話。OK，嗱，佢就話啦，誒，當引入呢個 HT 之後咧，對於政府嘅直接嘅收入
人哋嘅收入都有機會。咁我哋就逐一識先啦，OK？咁如果你問我咧，就應該係解釋咗間接稅先嘅，因為佢本身係一個間接稅，所以其實呢個 HKT 嘅實施咧係必定咧間接稅，因為呢個稅先係冇噶嘛，而家有個間接稅，所以咧我哋可以睇一個答案，即係寫嗰個跟，因為呢個係一個新嘅稅，跟住咧你要講埋啦，梗係要抽呢只，即係何謂 indirect tax 咧？呢個其實你 Form 3嘅 LAS 已經學咗噶啦，係 indirect tax 嘅定義。咁 indirect tax 嘅定義就係講稅咧，咩叫 live on accommodation service 咧？就係因為你用，即係你要住酒店，你需要酒店提供嘅一個住房 service 俾你，所以即係話你唔住酒店，咪交稅咯，啲咯。咁所以首先你要講翻對 indirect tax 嘅呢個第一分，跟住有個解釋分。如果解釋分咧，你唔可以就咁睇 indirect tax 嘅，因為你之前㗎嘛。咁你點樣去攞解釋分啊？係用翻 indirect tax 係呢一種稅咧，基於嚟嘅用呢個服務。嗱，你唔可以就咁講 which 啲服務 goods and services 咁樣咧，咁我哋都未必會俾嘅。喺呢度套用翻喺嗰個呢個個人講嘅 accommodation，即係佢係講緊，即係你租一間酒店房，租一間賓館嘅房，你需要咧。OK，咁好啦，接稅嗰個難明啲啦，因為咧間接稅就好容易明白啦。咁但係點樣影響到誒啦？呢個部分咧，係特登出咧，即係考試局去出咧，其實區分啲同學誒答到個呢個咧，呢兩飛就7分喎，即係頭3分部分人都攞到，可能3分攞到兩啊，咁跟住嘅4分咧，呢個4分 part 咧，基本上有2分咧，就預咗學生咧有咩攞到咧，大機會即係可以上到所謂咧個。咁點樣去理解嗰樣嘢咧？就要間接諗，就係當實施咗呢個 HKT 咧，咁其實根據需求定律咧，租金貴啊，因為少人租房，遊客好，本地人好咧，都嗰個需求量升啦，咁啊啲啊少咗人租房咧，就有機會咧去到咧呢啲嘅收晒或者 hotel 老闆嘅 profit，因為佢其實問你未人收啫，因為少咯。咁當佢嘅 profit 跌嘅時候咧，profit tax revenue，因為 profit tax revenue 就係 profit tax，所以你一定要寫清楚，而家係邊一種你唔知，分明。所以你預咗咧一個部分咧，就係我哋即係好多時可能佢中意 set 好多 barrier，set 喺唔嘅題目裏邊咧，去區分同學咧，能夠上到 level five 啊，甚至再艱深啲嘅 MC，個就係講啦。咁你話係咪真係好難？又唔難嘅。可能最難都係點樣去諗，當實施咗一個新嘅間嘅時候，點解又會影？不如推多一步，推翻去諗生意差咗，令個利潤令到佢個利得稅，即係政府個稅。OK，咁我哋睇，咁啊一隻題目咧都問咗唔單止一次啦，所以我喺堂上一條啦，咁，因為其實都係咧，誒誒嘅問
真係好似當時我知啊啊，咁又話有個人啦，咁啊就記住啦。通常咧，你首先第一樣嘢你要諗翻究竟喺邊度交稅咁。香港都要留啊，要講咧喺香港交，因為佢中間都會蝕咗咧，交啲稅咧可以交嘅，預咗嘅咁。好咁首先第一隻稅咧就限咗喺香港賺嘅，第一隻稅要當，即係我成日都同做 MC 咧，你要當呢個即係先話啊，我買個二手車啦，買咗個二手，跟住推敲啦，誒，買二手車使唔使俾稅嘅同學？二手車唔使俾稅啊，車先要俾稅，咁即係 registration，或者應該再準確，都係同應該冇一啲嘅考試都會，即係考試都會考。就係咧，喺咩情況底下交稅俾？但係如果嗰架車第二次係一次係香港時，嗱有啲人咧中意買啲貨車咧，即係喺買架車翻嚟嘅，就唔係邊代理嗱。咁嗰啲水貨車咧，其實有陣時咧，都其實佢都係一個乘客定卡，但係嚟到香港咧一次過，所以都要知道題目點理解啦。咁我哋就唔當嗰個情況啦。講到明二手車咧，其實真係當佢係第一次喺香港用。所以咧，佢係二手車嘅時候咧，就唔需要你呢個 motor vehicle first vision test 得，呢一個就留意翻，都係四隻錯啦，都係 CD 不查咗呢個10秒鐘，因為你知道成幾，我睇睇先。哦，我知啦，因為佢就係個 test 喎，係因為咧一隻大嘅 test 啫，一個雖然要交稅，但係都係大嘅，所以一都唔揀得。四就更加唔揀得啦，因為四雖然係 direct test 啊，但係咧係唔需要交。揀二三咁啱啦，佢買咗二單位咧，一手分單位或者單位二 MBT 咧都係嘅。嗱，咁亦都講啦，咁咧喺呢個basic 嘅差餉啦，差餉咧就係當你有一個定要交，再講多次，你租間屋，咁 base 咧，因為當你擁有間屋時，你買一個，所以就第一又好容易做，係正我有少少忽嘅你就係就唔係好啦。跟住咧，23年嗰你可以試一試啦，因為你三年嗰你可以做，
因為加又唔錯，所以咁我食，即係其實都就好，我係睇多次。一條係着晒燈嘅變亞紅嘅，點解咧？因為其實佢 cost，因為好多時咧，如果你記得啦，就我教你嘅啦，喺學校。咁你第日 book free 咧7、8課咧，咁其實係講緊點樣量度啲收入差距。第二個部分咧，反而咧，佢哋考試係更加重要，因為佢會牽涉到好多嘅我哋叫做 S 呢啲嘅十成。因為呢個部分咧，好多時政府嘅即係收入開支咧，都係收集貧富差距，因為貧富差距都係一個macro economic，多時咧政府都會翻佢個稅收啦，去希望啊，不過點？首先第一樣嘢啦，乜嘢叫 raise 嗰個 Gini coefficient？咁如果叫 raise Gini coefficient，即係代表即係嗰個 income gap 咧，用個收入分布更加唔平均。咁所以咧，你有所準備咧，就係預計咗呢一課咧，可能佢問緊啲稅制，但係無啦啦跳掣咧，跳咗去講收入差距啊，啲嘅係數，呢啲都係我哋即係一貫考 DSE 出卷嘅一種cost。咁即係話咧，你要去睇下咧，究竟邊一種有機會咧會拉闊咗啊？即係即係錢咧交稅嗰個呢個稅率咧，可能仲低過嗱，喺咩情況底下會拉闊差距咧？一嗰個 disposable income 增加，即係啲人有錢係一個咧就好大個數。即係雖然我哋唔有 guarantee，其實但係至少佢個稅率低，所以其實一個打翻個筆，雖然我咧搞翻你啲，都係因為嗰個稅一隻嗰個 regressive test 最上，香港就冇啦。乜叫呢個 sales test 咧？就係通常都係講緊好多時，嗯，你買一件，佢就會抽你個價10%。咁你望落去就以為佢係 proportion，因為你買100蚊嘅貨都係抽20蚊。嗱，點解佢係 regressive 咧？就因為原來我哋講個 regressive 或者 proportion 嘅，我哋叫呢一個嘅 regressive 咧，我哋就唔係嗰件貨品嘅價格，而係講緊咧交稅嗰個人。嗱，因為其實 VAT 或者 sales 咧，其實都係間接嗰邊嘅超市或者所有嘅零售都會透過加價咧加個稅。所以我哋成日做人，你會感覺，因為其實誒誒咁 anyway，而家講翻而家個情況，點解佢 regressive 咧？解蚊嘅貨抽20%稅，100蚊嘅貨你會有個錯覺 proportional test 嚟。但係我哋所謂嘅 proportional test 咧，
係 based on 個 taxable income，OK？咁所以就唔係呢個 price of order，誒，咁所以咧，當我哋去理解呢一個 sales tax 點解佢唔 aggressive 咧，就係當有一個窮人，OK？當有一個有錢，我哋買同一件俾嘅稅一樣噶嘛，就話我一個窮人，一個有錢，兩個都揸車，佢入相同數量嘅油，交嘅稅一樣噶嘛。咁所以當一個窮人俾嘅稅，有錢人係一樣嘅時候咧，就對於窮人嗰個稅率啊，所有嘅稅率就係交嗰個稅佔佢嘅收入嘅比例係第一個有錢人佢交嘅稅同窮人一樣，但係因為佢收入多啊嘛，咁所以交個稅佔佢嗰個收入嗰個比例，即係嗰個稅率咧就會有低。所以點解 sales tax 係 basic tax 嘅原因就係呢個地方嘅意思。呢個係比較難，好多學生咧有個研究嚟講，所以咧依呢個 case 即係一個 case 咧，就係拉闊，因為低收入人士咧，係仲高過高收入，即係佢一個。所以我哋好多時咧都會 comment 咧，有一個國家或者政府咧實施 係話叫就係即係令到差距更嚴重。你用 common sense 都明，因為譬如話低收入人士咧，佢嗰個開支嘅佔係比較高，因為佢包住佢收俾你一個，所以呢啲生活各方面嘅開支交稅嘅時候，其實個稅率咧係一，所以一係正咁。個 case 啱啱相反，因為 progressive 人交嘅稅唔單止佔收入，呢個係唔單收入嗰個咧就係錯。所以三回事。三呢一個咧，嗱翻轉咧，就要睇翻咧，嗰個 what assets 咧，嗰兩個情況，一個叫 tax rate 嘅 tax rate 就可能分時啊，所以咧，我哋出邊咧兩個係 tax rate 嘛，第三個咧嗰時學生就會以為 tax rate，但係呢個係，所以如果你睇咗 tax rate 咧，就以為第三個 case，你睇下呢個係 tax rate 嘛，所以點樣去睇究竟佢嘅 tax rate，你就要攞一把間尺，由零嗰個 origin 畫上去，呢個環時嘅嘅位置，貼近嗰個 access 咁，咁你會見到咧，如果你一路畫嗰條一路向右咁發現個，即係嗰條 origin 嗰條個 slope，個 slope 咧係咁，希望嗰條
所以你會見到咧，佢哋一路一直我 slope 會即係就咁個 t r a 越嚟越所以呢個 case 啊，個 physical income 增加咧，係代表跟你先有安更加掂向右邊，所以個 slope 其實即係其實一啱都係講而家 A 嗰個咧好明顯嘅。咁你如果畫平，即係畫啲線嗰條 curve 咧 a c curve 都係第四樣都係寶貴，所以一同三咧係啊係輪到嘅，所以呢啲係比較即係行得比較但係答得唔差嘅，都有60分嘅答，所以我只可以講就話，當你有個基礎就係去分析兩種，一種係一就判翻佢定係跟住再答。我哋呢一節嗰個先因為都夠，如果同學想繼續聽落去咧，而家應該之前咧應該喺個 WhatsApp 可以 keep 入，都係繼續。